各位姊妹，今日咧係147條，問嘅係咧教會呢個名稱有咩意思呢？教會咧就係天主從世界各地召集嘅同埋聚合嘅子民。咁即係話咧，佢哋外表上同其他人一樣嘅，家庭啊、工作啊，係嘛，返學放學啊等等係一樣嘅冇咩唔同。所唔同嘅咧就係佢哋同天主有一份聯繫啦，有一份關係呢個關係點樣嚟㗎？嚟自天主嘅召叫，係佢唔知點樣冥冥中好奧妙地召叫佢想要嘅人加入呢個團體所以佢係從世界裏邊咧叫呢啲人出嚟加入呢個團體。咁呢個團體就叫教會啦。好啦，咁呢啲人咧佢哋用信德去回應我相信。咁相信乜嘢咧咁相信咧兩個最主要嘅道理一個就係相信天主聖三，第二個咧就係相信耶穌咧兩聖一位，即係真人真天主，三位一體就係相信天主係父子神咯。呢個就係信德。好啦，咁點表達呢個信德咧？接受洗禮。所以咧洗禮就係外邊嘅可以睇得見嘅一個行動，信德咧就係裏邊嘅每個人自己有呢份嘅降服即係深信。於是咧就成為同天主聖三有關係咯，係天主父嘅仔女啦，係咪？因為咧佢體會到自己係天主所召叫啊嘛係佢所愛嘅，如同咧爸爸媽媽愛仔女咁樣如珠如寶嘅，好寶貴嘅。跟住咧係基督嘅肢體，同聖子咧係兄弟姊妹。好啦，聖神咧寓居喺我哋成個群體當中，所以聖神嘅宮殿喺每一個基督徒，亦都喺基督徒嘅團體裏邊。咁同聖三都有關係咯，係咪？咁教會咧如果我哋咁樣去理解嘅話，即係話咧天主教會係咪教會啊？係。新教譬如基督教會係唔係啊？如果佢哋都符合咗頭先講嘅，即係話咧聖三啦，耶穌基督嘅兩聖一位啦，係嘛？咁都係嘅喎東正教固然係啦，係咪？再早前少少都即係喺新教之前先至同個大公教會分裂出嚟啫。不過咧，你話咁樣即係全部都係啦，咁又唔係喎。有啲嘅所謂好似基督宗派咁樣嘅但係咧佢唔係相信天主聖三嘅唔係相信耶穌兩聖一位嘅，咁咧就要小心喎。呢啲咧就唔係屬於咧教會即係唔喺呢個教會裏邊，咁係旁支啦我哋唔用異端呢個名去話啦不過咧佢哋嘅基本信仰同我哋係好不一樣嘅。好啦，各位兄弟姊妹，唔好淨係明白教會呢個名講乜嘢感恩感謝天主，我哋屬於教會嘅一員，等我哋珍惜，亦都咧去建設教會，去維護教會讓人咧睇到我係基督徒嘅時候咧，都會歸光榮於咧天主所召集嘅、所聚合嘅呢個團體，係嘛？唔好咧使人見到我哋之後話哇乜你邊個教會㗎咁咁就唔係幾好啦，係咪？好，等我哋靜一陣間，上主求你降福，引領我哋嘅教會繼續喺世上為你作見證。